好，各位手足，今日咧我哋又請到咪咪咧嚟解釋啊。今次係第一次啫嘛。今次係冇錯，但係之前你上我節目啊嘛，咁都係叫做又啦，你唔係第一次上我節目啊嘛，係咪？咁又請到咪咪咧上嚟咧講下我支持嗰個黨 PPC 啊，各位睇下後面嗰個吸音棉都係紫色㗎，就係為咗 PPC 整嘅。好，今日咪咪想解釋下 PPC 嘅黨綱啊，嗰啲咁嘅嘢。係啊，因為咧好多人都係有誤會嘅，係嚇，大家好多誤會添。係啦，因為大家都其實係冇乜機會聽到。係點解咧？點解啊？因為我哋俾人逼迫咯。係啊，真係主流嘅傳媒又唔講我哋，尤其是嗰啲黨魁辯論咧，全部踢晒走，又唔俾我哋入。綠黨都俾人踢啊！係啦，綠黨同我哋講句好話，就俾人踢埋出嚟啦！你計幾慘嘅啫！真係大鑊㗎。其實出面咧，所有嗰啲主流傳媒咧，我全部都係睇唔到有 PPC，甚至乎啲 poll 咧，即係嗰啲 poll 全部都唔擺落去啊嘛，叫做 other 啊嘛。係啊，所以好奇怪㗎。總之就一律都係殺晒你哋。係啦。點解會俾人咁封殺咧 ？PPC 因為我哋講嘅嘢 make sense， 佢哋好驚我哋真係太多人中意啊！咁啊係啊 ，make sense 嘅，通常咧都係多人支持嘅。係啊，你諗下嗱，我上次我去我哋附近 riding 一個候選人嘅 campaign launch 啊，係佢哋就幾個唔同嘅候選人即係。附近 riding 幾個唔同候選人一齊出嚟啦，即係 show support 係正常嘅。係，但係咧佢哋每一個人出嚟咧噏咗一晏餐嘢之後咧，然後我問佢：你哋會唔會 take question 啊？佢話唔會啊咁啊。點解咧？係咯，你而家嚟拉票，你都唔聽我問問題，我幾時 expect 你會聽我講嘢咧？冇錯。嚇，即係咁你諗下啦，我就唔係好明解。咁。但係唔 take question 咁啊，即係有佢講冇你講，咁似林鄭嗰啲嘅。係咯，咪就係咁咯 ，exactly 就係咁咯。即係我其實係我演講，係唔係一個交流，唔係一個互動嚟。冇錯。係啊，咁係好極權嘅喎，根本上。係啊，完全係唔要聽你講嘢。係啊。今日想同我哋講下啲咩議題咧，咪咪？嗱，咁我哋知道咧，如果有跟開 Max 嗰啲人啦。which is 應該就唔係你哋啦，應該就唔多噶啦。雖然我就有跟啊，阿 Max 都有跟我。咁我哋可以講幾個大家比較上緊張嘅議題啦。譬如我哋講收緊移民政策。係嗱，呢個好緊要喎。係啊，出面有啲嗱，我講下我出面見到啲乜嘢啦。係好。個出面咧，我睇到譬如嗰啲譬如 Facebook 個 Threads 嗰度咧，就有講過話，千祈唔好投 PPC 啊！deport 晒你哋班友仔啊！我睇到個咁嘅 message，咁究竟點樣去解讀呢一樣嘢咧？即係正視翻呢樣嘢咧？係啦，冇錯啦。嗱，其實咧，我話俾你聽，我聽到嘅咧就冇聽到你講話 deport 晒你班友仔呢樣嘢。但係咧，我一講話收緊移民政策咧，啲人第一個反應咧就係：哇！你哋反移民啊咁。我都聽過呢一樣，係。我哋點會反移民？我哋大家都係移民嚟噶嘛。冇錯。即係你諗下，會唔會 make sense？我哋點會反移民先？係。OK，咁你搞清楚啦。喺英文嚟嘅 mass immigration 咧，唔係真係淨係講你嚟移民喺度長期住嗰班做 PR 嗰班人先叫移民嘅。係，佢哋即係 in general 啦，mass immigration 係包埋 visa 學生，包埋喺度返工嗰啲外勞嘅。即係其實係所有入境而留喺度居留嘅人。係啦，冇錯啦，係外來嘅居民。係呢啲全部都係咁樣叫嘅。即係嗰個 term 係咁樣用嘅，就唔係等於我哋反移民咯。好啊，我今日講清楚啦。2013年一年裏邊，我哋接受咗230萬嘅外地居民嚟到加拿大住。係，但係當中只有47萬
人咧係新增嘅永久居民啫。哦，咁你諗下啦，唔係永久居民嗰班，唔係做 PR 嗰班，係咪多咗好多人啊？係，冇錯冇錯。呢班人要住㗎係咪？當然啦，當然啦。咁你話我哋唔夠地方住，咁你話係咪起多啲屋俾呢班人住咧？起多啲屋，我覺得係似俾人炒多喎。起多啲屋係咪應該係俾我哋本地人同埋新增嘅 PR 住啊？係。咁你嗰200幾萬I mean 係另外嗰百幾萬人係唔應該響度㗎？佢哋讀完書就應該走㗎啦。係。外地勞工，我哋其實咁多人都已經嗰個 unemployment rate 咁高啦。冇錯。我哋係咪仲需要外地勞工咧？即係呢啲各樣都係大家應該去好理性咁樣去諗下咯。即係其實應該擺翻去好似類似香港咁嘅情況啦。香港都係即係好多大陸落嚟嘅人嚟到搶咗香港本土嗰啲工。係啦，冇錯啦。咁變咗香港本土嗰啲人咧，即係正式嘅香港人咧，就反而揾唔到工。係啊。情況係極度相似嘅，冇錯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其實大家各位手足係咪其實應該支持將呢啲嚟咗即係外地嚟咗嘅人，當佢哋做完嘢或者係外地嚟呢度讀書嘅人，將佢哋遣返呢？嗱，仲有頭先你講嗰樣嘢就係有好多 so call 話嚟讀書。係簽 student visa 嘅人咧，其實佢哋係冇返學啊。OK，我哋睇到有好多嘅 data 係話咧，佢哋呢班人係冇返學。唔使睇 data 啦，淨係睇出面嗰啲超級跑車，我哋知道佢哋賽車多過返學啦。嗱，你講緊兩種唔同人嚇。OK，我講緊一種人，你講緊另外一種人嚇。OK，都大家都有嘅。係啦，冇錯啦。但係總之嗰個 point 係咩咧？佢哋其實喺度 trick 緊我哋嘅 system。係。佢話佢自己嚟讀書，但係佢其實冇嚟讀書，佢喺度做嘢。咁又係搶咗我哋嗰班青少年嘅工啦。我哋青少年嗰班幾多歲啊？廿零至30零歲嗰班人，嗰個 unemployment rate 係特別高嘅。咁仲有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其實有好多大公司咧喺度不停咁樣 lobby 緊咧，唔同嘅級嘅政府咧，係話繼續要輸入外地勞工嘅。但係唔係因為我哋唔夠人，純粹係因為佢哋唔想請本地人。因為本地人當然嗰個人工係貴啲啦，有時要俾埋 benefit 佢啊。好多時都，如果你長工，你係一定要俾 benefit 嘅，咁多與少都要俾㗎啦。所以你外地勞工咪平好多咯。係。咁但係我哋已經咁多人啊嘛，嗱我頭先講啦，你嗰班人咁百幾萬人喎，一年百幾萬喎，我哋其實都係得幾多啊？400萬人，400萬人鬆啲嘅。我哋少過香港嘅咩？係啊，我哋唔係好多人㗎咋。嚇？你講多倫多定加拿大啊？加拿大好似係400幾萬人啊！我上次唔記得咗聽邊個講，我哋 check 啊。OK。嚇，總之我哋唔係好多人，你突然之間一 influx 咁多人落嚟咧，其實我哋係有問題嘅。係。我哋成個社會根本消化唔到咁多人。係。咁我哋除咗呢個問題，我哋頭先講話住屋唔夠啦。我哋已經千瘡百孔嘅醫療制度完全頂唔順啦。哦，好明顯啦呢樣嘢。嚇，好啦，咁仲有嗰班人好多咧係第三世界嚟嘅噃。哦，係咁啊，係。其實同我哋個 level 係唔一樣嘅。有中東嘅恐怖分子啦，例如。呢個又另外一樣嘢啦。但係我講少息咋，講少息㗎。但係咧，而家嗰樣嘢就係，如果你一個國家不斷咁樣import 一啲第三世界國家嘅人嚟，你依個地方咪變咗第三世界國家咯？冇錯冇錯，啱。因為你溝淡晒本身嗰啲人啊嘛。係冇錯。咁就係咁簡單啫嘛！呢個世界即係你而家我成日都而家特別多啦，就同啲選民傾偈啦。佢哋都話：哇！我50年前嚟嘅時候唔係咁嘅喎，我30幾年前嚟嘅時候都唔係咁嘅。係啊，即係大家話。咩叫唔係咁咧？
就係啲人冇禮貌啦，而家係轉線唔打燈啦無端端咧行下咧喺 Walmart 門口會企喺度上落車啦。喂，你泊低架車俾人上落都得啫，你喺 Walmart 度你嗰個位係得咁多嘅啫嘛，冇錯，你塞晒成條街，你嗰個 parking lot 係得咁多位，咁你就喺度阻晒所有人咯。甚至乎有陣時候咧，係 Walmart 門口咧，突然之間泊咗一紮車咧去接人啊，或者係上貨啊。但係佢哋係等人嘅啫，佢唔係接人或者上貨。即係冇上緊貨嘅。冇上緊貨㗎，即係喺度齋等人，即係 standing 啦嚇。咁呢個情況都有。仲有我琴日咧，我有個 friend 同我講翻，佢喺麥記嗰度咧，啱啱 downtown 嗰度買完杯大嘅咖啡，跟住一出門口咧就俾人搶咗個咖啡啦。係啊，俾咗個有色人種搶咗個咖啡。係啊，係出現咗呢啲咁嘅情況。搶？呢個世界乜都可以搶嘅，咁就唔怕六親手所以我個 friend 出聲嗰陣時候咧，跟住嗰條友問佢：你係咪想要翻杯咖啡？即係揸住好似想淋佢咁樣嗰隻。跟住我 friend 話：keep the coffee。好驚啊，係啊。On me。好驚啊，咁樣。係啊，所以佢即刻就講咗呢句説話。佢梗係唔要一陣間，佢一嘢攞杯熱咖啡出嚟淋你，咁你點算啊？係咪先？咁樣好恐怖啊！係啊，佢喺 downtown 嗰度咯，唔係 uptown。哇，好驚啫！咁啊，其實啲治安真係比較差㗎，尤其是即係某一啲區域啦，即係你知有某啲區域係food bank 啊，即係食物銀行啊，咁啊有啲區。嗱，你唔好咁講嘢，因為而家咧即係實在大家都太辛苦啊。食物銀行話咧有好多咧都係有翻工嘅人而家去買啊。哦，咁啊唔奇㗎呢樣嘢，因為而家啲工咧通常都係一係俾人哋喐啊，即係啲人俾人哋裁員啊，或者係減人工啊嗰啲咁嘅嘢。唔夠工時啊！哦，亦都係唔夠工時，臨時工啲係唔夠工時。係啊，即係其實而家去食物銀行嗰啲咧，已經唔再係即係大家以為係啦，大家以為冇得食嗰啲唔係啊。哇，咁好慘喎！係即係有工返，但係硬係唔夠錢啊，搣唔到 ends 啊嗰啲啊。因為而家咧，我聽講啲租金咧，租一間房都好似好貴喎，多唔多？好似係啊，係啊。因為我問過我啲 real estate 嗰啲朋友咧，係好貴嘅。所以咪就係話，我哋本身都已經唔夠地方住咯。咁你呢啲人就係住晒我哋啲地方，係嚇，即係學你頭先話齋，即係其實咧 PPC 咧，你講清楚咧，我哋其實就係捍衛我哋加拿大人嘅核心價值。同埋加拿大真正嘅本土主義，如果你係本土派嘅手足呢，你係應該支持 PPC 嘅，因為 PPC 就係加拿大嘅本土派。係啦，冇錯啦，因為其實你如果睇清楚呢，佢所有嘅 platform 所有嘅嘢都係圍繞住呢一樣嘢嘅啫。冇錯啦，冇錯啦。係啦，好啦，咁啊，我哋頭先講移民嗰個問題啦。其實我哋嘅意思呢，就係第一。將呢啲頭先講緊外勞啦，同埋嗰啲 visa student 嗰啲，其實要停一停，係全部唔好再嚟啦。嗰啲留學生啦，係啦，全部嗰啲唔好再嚟啦。我哋要搞掂我哋自己國內入邊嗰啲嘢，係搞清楚我哋自己搞掂先。冇錯，搞掂咗嗱，即係你如果屋企漏水啊，你都唔會嗌人嚟住啊。哦，咁當然啦。係咯，咁我哋而家屋企就係漏緊水啊嘛。而家嗱，應該咁講，當你屋企漏水嘅時候咧，你第一樣嘢會做咧，就係閂咗個水，成間屋水喉嘅總掣，等佢唔好再漏水。係，冇錯。跟住咧，就或者當你揾到邊度係漏水嗰陣時候咧，你就淨係閂嗰一度嘅。嗰個水喉，跟住開翻個總掣，跟住叫人嚟整嘅，咁就唔好繼續漏水嘅。係啊，即係針對下藥啦，係咪先？係啦，就唔係好似而家咁大開中門啊，任人嚟啊咁樣啦。咁我哋就係要第一件事收緊移民政策，遣返逾期居留者。係，跟住仲有咧就係邊個幫佢 trick 個 system？係，嗰啲人都要佢走。即係就算係 citizen， 即係就算係公民同埋嗰啲永久居民都一樣要走。
幫佢哋嗰啲。佢哋係唔應該 trick 我哋啊！咁嗱，你咁講啦，如果佢哋係公民嘅話咧，咁我諗要拉佢咯。係但係即係總之，你如果係 PR，你 trick 個 system 嘅話，我哋都係有權俾你繼續喺度嘅噃。係嘛？即係永久居民就可以俾人踢人走。係啊，永久居民係可以㗎。係啊，你唔係加拿大籍啊嘛。係啊。如果係加拿大籍咧，就要被加拿大嘅法律去制裁啊，或者啲乜嘢。係啊，冇錯啦，即係要搞清楚，你哋唔可以咁樣去 trick 我哋嘅 system 咯。咁當然啦，雖然加拿大係好多 honor system 嘅。係啊，同埋加拿大 in general 都係太好啦。係好，即係叫做 lenient 啦，好 lenient 啊，好寬鬆啦。係啊，咁我哋即係嗰樣嘢就係有好多人以為咧，我哋話啊，係咪人道立場嗰啲都唔理得啊？係咪家庭團聚都唔理得啊？呢個唔係咯，即係你人道理由嘅，你係一定要走嘅，咁嗰啲係 OK 嘅。咁但係其實我哋 refugees 都係唔應該收太多嘅。即係你無論點計都好咧，我哋本身嗰個人口其實係好稀薄嘅。你突然之間入好多人咧，都係好有問題。我哋過去嗰10年就係太多人，太快脆，我哋自己消化唔到，真係咁簡單啫嘛。即係好似，如果你一次過飲好多水，你都會中水毒噶嘛？係咪啊？個情況係咪可以咁講啊？可以咁講啊！所以我哋覺得咧，就算保守黨同自由黨咧話會削減新移民數目咧，佢嗰個削減嗰個數目都係仍然太多。佢哋嗰啲做出嚟嘅啫。嗱，仲有咧，就係大家有冇發現咧？佢哋兩個講嘅嘢係好似嘅咧。其實由 Erin O'Toole 嗰陣時已經似啦。係啊，即係上幾次上幾個領導。上次大選都似啦，我睇個黨章，咦，紅色同藍色一樣嘅，所以我哋先需要紫色啊嘛，紅色加藍色啊嘛。唔關事，我講笑啫。嗱，但係咁樣啊，即係嗱，講到呢度咧，就啲人中意講話我哋戒票喎。點解戒票咧？嗱，其實完全唔 make sense，呢個戒票論係完全唔可以繼續由得佢繼續講嘅。係戒票係咩意思啊？戒票係兩個好相似嘅嘢先至可以戒到噶嘛。係 PPC 嗰個 platform 同嗰兩隻顏色嘅 platform 係完全唔同嘅。你點戒咧？嗱，即係話點樣同啲手足去解釋一下咧？即係本土派同埋民族自決，佢哋係好相似嘅。佢哋就可能會戒到大家嘅票。但係我哋冇民族自決呢樣嘢喎，呢度。我唔係講呢度，我講香港嗰陣時，即係同翻手足講啊。民族自決派，即係黃之鋒嗰扎，同埋梁天琦嗰扎，係有佢哋相似嘅地方，所以佢哋係可以戒到票嘅。係啊，但係你唔會話佢哋走去戒民主黨同埋民建聯嘅票噶嘛？民建聯就唔會㗎啦，民建聯就唔會㗎啦，係。呢個就即係等於 PPC 係唔會戒到綠黨嘅票。Mimi， 你明我講乜嘢啦？即係總之嗰樣嘢就係你係要好相似嘅嘢先戒到票。而家邊個戒緊邊個票？你估？應該係自由黨同埋保守黨兩個互相戒緊票啊！而家其實係我覺得啊，有4個黨喺度戒緊票嘅。哦，就係上電視辯論嗰4個黨。哦，喬碧夸唔會嘅，唔關事嘅。佢同保守黨唔係戒票嘅咩？我唔覺得係喎。佢哋啲顏色好相似喎。唔好講顏色好相似，唔係因為喬碧夸佢係好 specific。我知，即係佢哋要喬碧，佢哋咪就係本土派咯。佢哋更緊要嘅，佢哋係喬碧嘅本土派，係冇錯，係第二啲省嘅外來派嚟嘅。唔係，佢哋係本土，係佢哋喬碧本土嘛。咁當然啦，即係我嘅意思係佢哋嗰個派喺第二啲省係。冇錯，係外來派嚟嘅。佢哋係冇其他地方有佢哋啦，係嘛？係，但係冇錯。係咯，即係所以我哋係戒唔到佢哋票噶。因為完全唔同啊。不過我哋未曾講我哋有咩唔同啊，我哋淨係講咗移民啫。好噶，咁啊，我哋可以講第二樣啊。